最滿意嘅，因為咧好靚，我覺得尤其是陽光曬落嚟嘅時候。不過咧，我都要多謝 Star，因為一路指引我。因為咧頭咧我都仲係喺度遊緊雲嘅，唔知一路都冇乜概念。但後半 part 咧經過 Star 指引咧，我覺得咧好靚嘅物，好滿意自己嘅作品係咪？出乎意料之外，原來我都可以整得咁靚嘅。好啊，好，會唔會介紹啲朋友嚟玩下？係會啦，好啊，多多謝你。心咧，好想介紹我，快啲叫我隔離嗰個鄰居嚟啊！因為我好中意睇仙俠劇㗎，即係講一啲仙妖啊，講一啲或者我哋點樣去歷劫跟住去成仙嗰啲，我係特登揾呢啲劇睇㗎。OK。跟住我發覺咧，我上完你堂之後咧，我好幾套戲啊，都見到好似曼陀羅嘅圖，因為咧我有分享過我呢個曼陀羅俾我男朋友睇㗎。咁跟住咧有一次我睇套劇咧，我男朋友即刻 hold 住停咗個畫面喎，跟住之後佢話：喂，佢呢個圖同你畫嗰幅畫好似啊！你男朋友都 feel 到。係啊。咁你點啊？當時跟住之後我再望一望，咦係喎，完全係冇90%都有70%半啊！咁神，好係啊，好 surprise 喎咁。好實係啊，冇錯。所以我突然間唔記得嗰套係咩劇添啊？咁佢嗰套戲裏邊嘅內容係講啲類似乜嘢咧？都係感情，哦，感情，但係佢哋都係講緊可能歷劫，但係佢哋有佢哋嘅感情一齊去歷劫一啲以外嘅事情，去提升佢哋嘅修練成仙啊，或者成神咁樣咯。哦，咁我嗰套劇我都係好中意。我有冇 cap 圖我都唔記得咗，我得閒先再揾翻。所以呢個世界冇巧合嘅，你係吸翻嗰啲嘢，類似嗰啲翻嚟，哇！係啊直頭個圖都似咁，呢個有啲人未係直情係嗱，佢個色咧就唔同我嘅，因為我帶粉，但係個形似，個型係完全一模一樣。哇！佢個色咧，其實佢個中間咧嗰啲係好似，但係佢主要都係以紫色啊、深藍色嘅為主嘅，但係唔係我心中嗰啲嘅顏色咯。同埋反而我覺得 interesting 嘅位係咩咧？你男朋友叫你停，然後佢話俾你聽，喂，同你話嗰個好似，係因為其實咧，係佢都入咗你呢個能量場。你知唔知其實我未停之前咧，佢每播嗰首歌嗰一個畫面咧，其實我好似入咗定㗎。我冇特登去 focus 同我個曼陀羅好似，但係我直情好似係會定咗望住佢，去感受嗰個能量。但係跟住佢咁講完，係喎，佢講完之後咧，我就即刻同我嗰個係似，但係個顏色個能量好似有啲唔同。因為喺我心目中，我覺得深紫色啊。暗藍色、紫黑藍嗰啲咧，我覺得係好重啊，好 heavy 嘅，係啊，好重嘅能量。咁所以我又覺得係爭啲，雖然個圖嗰個乜嘢係有啲似，色調唔一樣，色調唔一樣。好，呢個我都有啲幾好喎！你同你男朋友做呢個分享唔錯。